第一件事，你嘅 seed phrase 就係你嘅身家性命財產，你嘅 seed phrase 就係你嘅身家性命財產，你嘅助記詞就係你嘅身家性命財產，千祈唔好俾任何人。Hello， 大家你好，今日嚟到2025年3月18號星期二嘅時候啦，繼續咧成個牛市都會陪住大家嘅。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 topic 啊，就係咧近來應該大家每個禮拜咧，甚至乎每日咧都收到一啲不明來歷嘅 SMS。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點樣預防呢一樣嘢咧，又或者咧同大家介紹下騙徒嘅手法係如何嘅。開始之前咧講其他嘢先啦。尋日咧我出席咗一個活動咧，就係一個 OSL 同我搞嘅一個私人晚宴啦。晚宴裏邊咧同大家食咗餐飯啦，傾咗好多唔同嘅偈啦。呢一類型嘅活動咧，我自己咧都十分之中意嘅。如果出席咗嘅朋友，首先恭喜大家啦！呢啲活動咧唔係成日搞嘅。如果未出席又有興趣嘅朋友咧，都鼓勵大家，如果下一次有機會嘅時候咧，踴躍報名啦。因為咧呢一類型嘅活動咧，可以除咗可以見到面同大家傾偈之外咧，有一啲嘢咧真係嘅唔係太適合拍片講嘅，私下問咧或者私下講咧會好少少。希望下次同類型嘅活動咧會見到大家啦。嚟緊咧都籌備緊啦，之前都同大家提到嘅，今個月咧可能會有另一個嘅新手講座啦。我認為而家咧都係一個好適合嘅時候，俾一啲新手去認識咩係加密貨幣啦，甚至乎咧係入場嘅，咁所以都留意最新嘅公佈啦。而家即刻去同大家講下最新騙案嘅做法，同埋如何防止呢類型嘅騙案先。喺香港嚟講咧，而家暫時咧真正100% 咁操作緊或者運作緊嘅交易所咧，其實唔算太多嘅。雖然我哋去翻證監嘅網頁裏邊咧，見到而家已經批咗嘅交易所牌照咧，已經去到10間㗎啦。咁但係正式真係100% 咁樣營運緊嘅咧，唔算係好多間。咁所以大家現時嘅選擇咧都係比較少嘅。我相信咧仲有好多嘅朋友咧都係用緊一啲國際嘅交易所啦，又或者叫做非持牌嘅交易所啦。今日咧特別針對其中一間最大間嘅幣嘟嘅交易所嘅一啲騙案咧，同大家咧去講一講嘅。好啦，首先呢類型嘅騙案係點樣嘅咧？大家咧近來都可能收過一啲 SMS 啦，主要有幾種嘅。我諗咧由上年開始，甚至乎咧我頭先睇翻咧2023年開始咧就已經出現咗關於呢一個交易所嘅騙案嘅。主要咧我諗係因為最多人用啦，亦都係最 popular 嘅一間交易所啦，咁所以咧騙徒咧就睇準咗呢一樣嘢。由2023年開始咧，我已經咧收到啲奇怪嘅 SMS 啦。第一樣嘢大家知道嘅，大家或者都唔知道啦。收 SMS 嘅時候，而家有一個重點嘅，就係咧，因為啲騙徒咧好容易咧就會透過 SMS 啦，可以冒充唔同嘅公司 send 一啲叫做短信俾大家嘅。咁但係咧，政府都發現咗呢一樣嘢咧，喺較早嘅時段咧就推行咗一個政策嘅。大家而家收一啲 SMS 嘅時候咧，尤其是由一啲公司或者機構發出嚟嘅 SMS 嘅時候咧，要留意翻嗰個 sender， 即係嗰個發送者咧，嗰個名字咧前邊咧有一個井咧，先至係真正嗰個官方機構 send 出嚟嘅。咁但係啊，計我話咧，就算有個井都好啦，大家都要小心呢一類型嘅 SMS 啦，或者睇清楚嘅 SMS 究竟入邊係做啲咩嘅，大家先至撳入去啦。講翻呢一個幣嘟嘅呢一個騙徒手法咧就係咁嘅。由2023年尾咧，我已經開始收到類似嘅 SMS 啦。第一種咧就係話，如果呢一個日子之前咧，大家都唔做升級嘅話咧，你個賬戶咧就會停用咗噶啦。跟住咧就俾咗一個網站大家啦。咁但係第一樣嘢啊，見到任何嘅 link 嘅時候咧，大家都要睇下個 link 究竟個網站係咪大家平時用開嘅網站啦。用翻幣嘟做例子啦，b.com 咁究竟係唔係呢一個咧？定係前邊多咗啲嘢，又或者後邊多咗啲嘢咁樣咧？呢一個第一樣嘢大家就要留意啦。跟住咧佢會 follow up 翻嘅。過1個月之後咧就再 send 多一次俾你。千祈唔好亂撳入去呢一啲 SMS 入邊嘅 list。OK， 呢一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咧比較近期少少嘅，你會收到一啲 SMS 咧話俾大家聽，你咧喺某個地方，可能喺呢個埃塞俄比亞、非洲某個國家，唔知邊度啊 log in 咗你個 account 嘅。留意翻佢就話啦，呢一個咧好似大家平時收到嘅 SMS 咁樣嘅，因為咧無論銀行又好啦，其他地方又好啦，如果你喺一個新嘅電腦或者新嘅地方 log in 咧，都會 send 翻類似嘅 SMS 俾你嘅。唔同嘅地方就係咁啦，
通常嚟講呢啲 SMS 咧就話，如果呢一個 password 唔係你嘅話咧，你就 log in 翻去改翻你個 password 啦，或者咧你就要聯絡翻有關嘅官方機構啦。呢一個假嘅騙徒 SMS 咧差少少嘅啫，就係叫大家打去某一個電話度同我哋聯絡啦咁樣。咁之後咧打咗去嘅話咧，佢就會同你講啦，你個賬戶咧就俾其他人 log in 咗啦。而家咧你俾個 password 我同你 check 下啦，又或者你而家 log in 同我講乜同你 check 下啦。通常咧騙案咧都係咁樣開始嘅。跟住第三種啦，就係咧都係 send SMS 俾你。今次就係話咧，你個戶口裏邊咧有一啲唔尋常嘅活動啊，你打翻呢個電話啦，好多時候啊都係透過呢一啲電話咧去呃大家嘅。通常你會見到係一個香港嘅電話啦，令到你咧個戒心咧比較放翻低少少嘅。仲有一個再奸少少嘅，就係咧大家會收到一個 SMS 有一個6個字嘅 SMS 曲啦，大家應該好習慣㗎啦，因為咧而家無論喺銀行又好啦，或者其他地方又好啦，我哋所謂嘅 2FA 即係一個咧雙重嘅認證咧，都會透過大家嘅 email 啦，或者去電話啦，去收取一個6個字嘅密碼，去咧完成大家嘅一個提款或者一個額外嘅行動嘅。咁騙徒咧就利用咗呢一樣嘢咧 ，send 一個 SMS 包含一個6個字嘅數字俾大家，令到大家咧見到呢個 message 嘅時候咧，應該會特別留意嘅。因為咧通常嚟講啊，我哋收得呢一個6個數字都代表我哋要提款啦，或者要做一啲好特別、好重要嘅行動嘅。大家見到呢個 message 嘅時候咧，應該會咧更加之緊張啦。如果真係打咗去嘅話咧，就大鑊啦，會發生啲咩事咧？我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呢個弊嘟，因為咧呢一個騙案而設立咗嘅一個特別網頁，同大家去睇一睇成個騙徒嘅手法係點，又或者咧頭先講嘅咁多類型嘅 SMS， 通常成個過程或者去到最後咧，想呃大家啲咩咧咁樣。我唔會同大家咧成篇咁樣去睇嘅，同大家咧去睇翻一啲重點啊。呢一個網頁嘅 link 咧，我都會放翻喺 description 嗰度啦。咁呢一度就同大家講，而家因為咧我哋用咗好多 Web3 wallet 啦，甚至乎係 Cold Wallet 啦，咁所以咧嗰個騙案嘅一個數量咧不停咁樣提升嘅，大家咧要特別小心咁樣。我哋再提大家一次，你嘅助記詞或者你嘅 seed phrase 就係你嘅身家性命財產，千祈唔好亂咁打入任何地方或者亂咁話俾任何人聽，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第一樣嘢頭先話除咗假嘅 SMS 之外咧，騙徒咧會配合一啲假嘅 wallet 咧去呃大家嘅，係點樣咧？就係例如啊，頭先講到話咧有一個提款嘅數字啊，譬如12345如果你打咗去嘅話咧，騙徒就會同你講乜生，你個 account 咧而家有啲唔正常嘅狀況喎，咁不如啦，最簡單嘅方法，你有冇聽過冷錢包咧，或者熱錢包咧？最簡單嘅方法咧，你就而家可以咧去創造翻一個新嘅錢包，將你嘅錢提走咗先。我哋要少少時間咧去調查下你個幣嘟 account 嘅，咁喺呢個時候最安全嘅方法咧，你就可以提取翻你所有嘅錢去翻你創立嘅呢一個錢包裏邊啦。咁應該咧就會萬無一失噶啦，因為咧呢個錢包你自己控制噶嘛。咁到時候我哋調查完先再通知翻你，將你嘅資產傳翻入我哋交易所咧，咁就最安全啦。聽落咧係咪非常之合理啊？咁但係就係利用大家一啲咧少少知道、少少唔知道、知啲唔知啲嘅呢一啲嘅資訊咧，就去想呃大家啦。而家網上邊咧其實有好多假嘅 wallet 嘅，係點樣操作嘅咧？通常呢啲假嘅 wallet 咧都會同一啲真嘅 wallet 個名字差唔多啦。你見到啦，呢個叫做 Trust 啦，同大家知道嘅 Trust Wallet 應該都係非常之類似嘅。如果大家通過呢啲所謂嘅假客服去攞咗一條 link，去 download 咗呢一啲 wallet 嘅話，然後當然啦，好似我哋平時咁樣啦 ，create 一個 wallet， 抄低翻個 seed phrase， 跟住就去入翻你嘅資產落去啦。聽落去好似好正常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一個講明係一個假嘅 wallet 嚟噶嘛，咁所以佢 create 出嚟嘅 seed phrase 其實咧全部咧都係已經 mirror 咗，即係話呢啲騙徒已經收到翻晒你同樣嘅一個 seed phrase 噶啦，佢哋就會揸住呢個 seed phrase 啦，好快咁樣，當你一傳
存入啲錢入去咧，即刻咧就會轉走去㗎啦。咁呢一個咧，大家都要留意嘅，留意翻你 download 嘅 wallet 係咪一個真嘅 wallet 啦，唔好立亂去一啲叫做網站度 download 你嘅 wallet， 亦都去真正用呢啲嘅 wallet 嘅時候，要去確認呢個 wallet 係真係一個真嘅 wallet 啦。點解成日都叫大家用一個冷錢包咧？就係因為通常嚟講，我哋揸住個 hardware， 如果你係用一個假嘅 wallet 嘅話咧，基本上你係唔會用到個 cold wallet 嘅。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用翻一個冷錢包咧，係一個對大家嘅保障更加多一重嘅一個方法嚟嘅。大家如果需要嘅話咧，可以去翻呢啲 leo.com 嗰度買翻個冷錢包，保護翻自己。其實冷錢包嘅操作咧，唔係大家想象中咁複雜嘅。如果真係唔識用嘅話，可以嘗試私底下問問我啦。簡單嘅問題咧，我都可以答下大家嘅。又或者咧，之後咧，如果有時間嘅話咧，可以開立一啲冷錢包班啦，俾大家去參與一下。絕對建議大家踏出第一步，買入大家自己第一個嘅冷錢包，去了解一下究竟如何保障自己嘅資產嘅。另外啦，都係透過一啲 SMS 啦，你收到之後咧就打佢啦，佢又同你講話，咁不如你將你啲資產咧去一個比較安全嘅錢包嗰度啦。你自己咧平時有冇用開一啲叫做可靠嘅冷錢包或者係 hot wallet 啊？咪有一個功能係可以 import 落去嘅。咁呢一度又要留意啦。嗱，今次咧個錢包咧就係真啦，因為你唔需要 download 個錢包啊嘛。咁但係咧騙徒咧就會喺電話度，我而家俾個 seed phrase 你啊，係我哋公司 gen 出嚟嘅，十分之安全嘅。咁不如你 import 落去你個錢包嗰度啊，咁咧你就可以將你嘅資產咧傳過去㗎啦，咁就十分之安全㗎啦。聽到呢度，大家知唔知道個問題喺邊啊？seed phrase 係完全唔可以俾人嘅，個騙徒俾個 seed phrase 你，真係代表。冇錯啦，個騙徒咧都有個 seed phrase 啊，即係話咧你嘅資產咧同佢咧係共同可以 control 到嘅。咁之後咧大家應該都幻想到啦，就係咧你 send 咗你嘅錢去咗呢個錢包度嘅時候，好快咧又俾人轉走咗啦。聽到呢度，大家應該都 feel 到啦，其實騙徒嘅手法咧都係差不多嘅啫，都係幾樣嘢啦，假 wallet 啦、seed phrase 啦，同埋咧俾一個叫做真嘅 seed phrase 你擺去一個真 wallet 啦，來去都係咁噶啦。但係大家只要記住，你嘅 seed phrase 應該只有你一個人知道嘅，任何陌生人俾一個 seed phrase 你咧，你都唔應該去用嗰個 wallet 嘅，除非你真係嗰個係親人啦，或者你知道嗰個人係邊個啦。OK， 咁下邊咧都會提咗你一啲嘅方法咧，去如何避免呢一樣嘢啦。第一就係 protect 你嘅 seed phrase 啊，你嘅助記詞千祈唔可以亂咁拎出去啦。第二，用一啲真嘅 wallet 啦，又或者係用一啲你認為可信嘅 wallet 啦。冷錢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可以 protect 到你呢一樣嘢啦。第三就係當你做任何嘢嘅時候，收到一啲 SMS 嘅時候啊，又或者係做任何一啲提款動作嘅時候咧，都睇清楚究竟你係咪睇一個啱嘅網站啦，係一個啱嘅錢包啦，或者你提去嘅一個 address 係咪啱啦？呢一樣嘢咧都可以保護到你嘅。咁當然啦，最後啦就係大家都要留意翻小弟呢啲防騙嘅片啦，因為咧騙徒嘅手法咧真係層出不窮嘅，成日咧都會有啲新嘢啦。咁但係關鍵再重複一次啦，關鍵從來都係幾樣嘢嘅啫。seed phrase 助記詞，唔好亂撳啲 link，唔好亂 download 嘢，唔好亂 import 一啲人哋俾你嘅 seed phrase 入去你個 wallet 度，咁就 OK 㗎啦。大家希望都係非常之小心，唔好喺牛市裏邊賺翻嚟嘅錢喺呢一啲情況之下一嘢咁樣蝕咗出去，咁就唔好啦。最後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其實咧我想做一個危險動作嘅，就係咧親自打去呢一啲騙徒嘅電話度啦，同佢周旋一下，究竟咧睇下成件事個過程係點嘅。咁但係咧有啲朋友可能知道啦，我過去咧都有啲陰影啦，因為揭穿呢一啲騙案咧而有啲事發生咗啦，所以咧暫時都未做嘅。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咧可以做到呢件事啦。如果有足夠嘅人保護我，即係話如果呢條片有足夠嘅流量嘅話，我相信咧騙徒咧冇咁大膽嘅，我可以咧進行呢一個實質嘅叫做臥底行動。希望咧睇下呢條片嘅反應係點啊！如果想我去做呢件事嘅話咧，大家可以 share 多啲啦 comment 多啲啦，同埋 like 多啲呢一條片嘅。今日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咧都唔會俾人啦。嗱 OK， 中意嘅話 share like comment， 下條片再見，拜拜。